但我哋話我哋好識影評，咁啊講下咧 pressure 諾曼第風暴啊。咁 pressure 係壓力啦，咁你呢個壓力可以話咧，即係啲老將軍時可能都擔心啊，一子錯滿盤皆落索啊，一定要輸清光噶啦。或者係一個決定咧，其實都唔知斷送咗幾多年輕人嘅性命。咁呢個係個壓力啦 ，pressure 啦。咁同一時間可能都係講緊低氣壓啊，風暴嗰個嘅 pressure 嘅。咁呢套電影咧就由俄裔澳籍導演啊 Anthony Maras 所執導嘅。咁佢以前嘅電影我冇睇過嘅，佢成名作咧係《孟買酒店》啊，我冇睇過啦。咁男主角咧就係阿視帝 Andrew Scott 啊。咁佢飾演咧英國皇家空軍首席氣象學家 James Stack 嘅。咁同場仲有 Mummy 嘅男主角啦，亦都透過瓊咧攞影帝嘅 Brendan Fraser 嘅。咁佢飾演咧艾森豪將軍。咁嗰個時候佢梗係唔係總統啦。咁佢之後二戰之後咧先轉做總統嘅。咁其他有啲實力演員啊，咁 Kerry Condon 去飾演阿艾森豪嘅女秘書 K 啦。同場咧，仲有同阿 James 啦，英國首席氣象學家嘛。咁有美國嘅第二號啊氣象學家咧，叫 Irving Craig 嘅。咁兩個喺戲裏邊咧，即係時喺度困嘅嚇。咁 IMDB 咧俾到7.6嘅 ，Rotten Tomatoes 咧影評人俾到86，觀眾咧俾到94，好誇張。但係今次我就保守少少呢一套，咁我大概至少7分啊。我解釋下點解。首先讚先讚後彈，讚係咩呢？咁呢個二戰戰爭電影呢，我覺得係一個新嘅切入點、新嘅角度嘅。因為其實講緊係氣候，講緊天氣。有時天氣呢，可能自農業文化開始，天氣就係一個問題嚟㗎啦。反而天氣呢變幻無常呢，先係人類最大嘅敵人。咁而家放到去戰爭嗰個嘅處境都係一樣嘅。咁你點樣可以係成功迅速咁登陸諾曼第呢？天氣一定要好好咁配合。咁所以呢個切入點我覺得特別嘅，因為冇一套電影咁樣講解過啦。咁當然如果你即刻諗到就係雷霆救兵 Saving Private Ryan 咧，其實大家個定位就唔同啊。咁啊 Saving Private Ryan 係3級片啦，咁啊直接即係槍林彈雨打爛晒俾你睇咁樣啊嘛。咁但係依家一套咧，我覺得彈嘅時候先補充，但係呢個切入點咧講天氣啊，最難捉摸最大嘅敵人就係天氣咧，我覺得幾新鮮嘅嚇。仲有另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值得讚係咩咧？當其時二戰1944年啊，準備登陸諾曼第啦，啊6月6號準備登陸諾曼第啦。咁嗰個時候有啲咩艱難咧？因為係未有人造衛星。人造衛星係幾時咧？我 check 過啊，係俄國贏咗先嘅喎，係傻哥喺1957年咧首先係發射咧人造衛星嘅，並且亦都咧喺10月4號嘅時候咧順利咧圍住地球嘅軌道而行嘅，咁啊1957年，所以你1944嘅時候就好凄涼嘅，咁佢點樣去處理咧？好多時候就係用嗰啲氣象氣球，同埋喺唔同嘅天文台站裏邊咧不斷去報告最新嗰個嘅資訊嘅，所以其實都係幾艱難下，即係有時你唔睇都唔知原來嗰個時候冇衛星係咁鬼煩嘅。咁佢做嗰個預測可以做幾耐咧？幾長先係準咧？我哋依家如果睇天文台可以話9天天氣預測，其實有時都係不斷變化㗎，去按翻個大數據啦，不斷去調整嘅。咁當年冇人做衛星嘅時候點搞咧？咁呢個賣個關子，等你自己入場睇啦。第三個值得讚咧，就係嗰個氣氛咧係層層遞進嘅。咁之前講過一啲嘅電影啦，可能譬如話《Mandalorian》咁計，佢突然間啲氣氛跌咗落嚟嘅。斷開一節節嘅，咁呢套好明顯係一路咁上一定㗎啦，因為隨住個 D-Day 逼近嘅時候咧，要登陸諾曼第咯喎，咁你個氣氛啊，你個節奏啊，時間越嚟越緊迫嘅時候，梗係越嚟越緊張㗎啦。咁所以個嘅層層遞進嗰個嘅氣氛咧，個壓迫感有增無減係非常好。咁仲有兩個嘅氣象學家嘛，嗰個首席嘅英國氣象學家 Stack 啦，佢較謹慎，站於事實嘅裏邊。而美國嗰個 Craig 咧2號人物咧，就有時可能過分樂觀嘅。咁佢睇住佢兩個互困嘅時候咧，呢個都係電影裏面一個核心嘅對壘同埋張力部分。另一樣值得讚係咩咧？往往就係你堅持事實咧，你講嗰個嘅真相嘅時候咧，係永遠最艱難嘅。尤其是你同大圍係唔同嘅時候，仲煩當好多嘅高官甚至艾森豪大將軍面前咧，佢哋就係想你報喜不報憂，就係想你講咧，今日係佳日
而出戰咁樣嘅嚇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按事實去講翻個悲觀嘅預報嘅時候咧，可能係得罪好多人啊嚇，要同好多人角力咁樣嘅。咁正正呢一個部分咧，反而同The Ship Detectives 咧異曲同工啊，係嘛？咁啊 Ship Detectives 所講咗咧，有一隻聰明嘅羊咩咩叫 Lily 啊，佢選擇唔忘記啊嘛，佢選擇要站喺個事實嘅時候咧，你同其他羊咧對着幹，好痛苦喎，其他人排擠你嘅喎，你良心當狗肺。咁依家一套都有啲似嘅，咁首席氣象學家 James Stack 咧，其實都唔係咁好過㗎，好大壓力之下嘅，咁呢個都係值得睇嘅地方啦。咁最後有一個讚咧，就係嗰個沉重歷史嘅反思啦。其實 Saving Private Ryan 都有㗎啦，喺登陸艇嘅裏邊咧，啲軍人啊忐忑不安都唔夠膽再對話啦，有啲仲喺度嘔添啦，因為暈船浪好大浪啊嘛。一開個閘門嘅時候，衝出去啦，諗住人哋嗰啲德軍機關槍已經射穿晒佢哋啦，陰公，你都未登陸，已經係送死嘅。因為今次咧都有呢一種嘅畫面嘅嚇。咁我睇翻數據咧，聯軍咧 D-Day 登陸嘅時候咧，死亡總數係4414啊。咁但係美軍咧係佔咗一大半嘅，美軍死亡人數係2501啊，係陣亡嘅。如果用翻個數字嚟講嘅時候咧，歐洲英國好明顯係欠咗美國好多嘅，冇美國嘅時候，全部其實都係屬於德國、屬於納粹㗎啦嚇。所以按翻個歷史嚟講咧，係堅嘅，真係欠美國嘅。咁所以你今天你睇到英國點樣對美國啊，你睇到嗰個歐盟點樣對美國嘅時候咧，根本真係不顧昔日嘅情誼嘅喎。仲有就係美國喺度駐兵嘅時候，係美國自己揞錢駐兵嘅喎。依家話要借用你基地轟炸一個邪惡軸心，你竟然唔俾佢用你基地喎！英國啊等等嗰啲國家左膠當道嘅時候，喂，咁呢啲邊係盟友啊？劃清界線啦！所以有時睇翻歷史嘅時候咧，我係有明白從美國人嗰個角度嘅時候，哇！即係良心當狗肺喎，為你付出咁多過半嘅陣亡係美軍嘅時候，你依家咁樣竟然係過橋抽板啊！同埋你唔好忘記喎，如果二戰咧係戰勝國係美國嘅時候咧，法理上邊咧其實好多嘢係歸於美國嘅，佢只不過係暫時俾翻你管但係事實上戰勝國係美國啊嘛。咁當然你聯軍都係戰勝國，但係你唔好忘記最後背後嗰個持份者，最大嘅持份者係邊個啦？咁所以有時歷史嘅反思咧，同埋當中嘅事實咧，真係要無忘歷史㗎。咁最後嚟到少少談多多趣係咩呢？其實1個鐘頭40分鐘嗰個電影裏邊，我數過呢，真係去諾曼第呢，可能只係得10零分鐘，3個字內嘅啫。換句話說呢，可能有80%啊，85% 嘅時間呢，其實都喺室內。嗰個戰爭呢，可能係室內密室劇。嗰個戰爭可能局限咗喺司令室啦、辦公室啦、會議室咁樣嘅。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呢，如果你期望好似 Saving Private Ryan、雷霆救兵嗰種嘅戰爭電影呢，咁你就會有個期望落差嘅。咁所以呢度要提一提醒你啦。另一樣呢，我自己覺得要談嘅呢，就係嗰個軍事謀略係不足嘅。可能因為你係個戰爭係只係停留咗喺室內啊嘛，會議室啊、司令室啊嘛。咁其實係一個口水戰或者一個立場之爭，就唔係有啲咩嘅策略嘅。因為你睇住可能兩大1號同埋2號嗰個天氣氣象學家啦，喺度正反雙方咁樣去辯論啦，但係嗰個嘅軍事謀略佈局嗰個成分咧就會少好多啦。所以好多時候咧，嗰個謀略嗰個嘅成分咧就會削弱好多嘅慢慢變得好簡單啦。時都係得個正反，係講天氣預測嘅時候咧，咁我覺得咁啊爭啲喎，甚至有啲位可能會悶咗啲㗎。第三樣我值得談咧就係Brendan Fraser 啦，佢雖然都剃咗個地中海扮艾森豪。咁佢有啲嘅神態啊，揸香煙嗰個神態啊，等等啊，或者語調都似嘅，但係唯一最唔似咧就係佢身形係大馬嚟㗎嘛。咁艾森豪咧應該係偏瘦一啲嘅，瘦削嘅。咁但係阿 Brandon 係肥底咁樣，都肥咗啊嘛。咁呢個位係有啲可惜一個大馬咁厚肉嘅人咧，去扮艾森豪咧，真係爭啲。如果佢減20磅可能會好啲。仲有一個彈位係咩呢？我覺得有啲位有兩幕嘅特別
就可能過分戲劇化咗少少嘅。咁我未 fact check 嘅，咁但係我覺得係有欠自然。你當係啲沙石位啦，譬如有一幕咧，James 咧即係嗰個首席嘅英國氣象學家啦。咁佢報道嘅時候，佢入到嗰間即係主理氣象嗰個嘅房間裏邊咧，咁有其他美軍諸如此類。咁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嗰啲美軍仲係喺度玩啊，唔認真啊，唱歌跳舞諸如此類啊。我自己覺得嗰位可能誇張咗少少嘅。你諗下，即係軍令如山喎，你唔知你下一任嘅老細幾時嚟嘅時候，你應該隨時 stand by 啊，係咪啊？D-Day 都就嚟咯。咁你邊有呢班人咁即係咁輕鬆咧？甚至你個新老細入咗嚟嘅時候，你唔係應該要 alert 係要醒水嘅咩？大家一齊谷，即係大家一齊鞠躬點都要啦啩？咁我覺得嗰個位有少少夾硬嚟啊，好似有少少 TVB 味咯，即係夾硬將個衝突咧白熱化咁樣啊。有時可能會唔會個編劇咧想藉著呢件事，可以突顯到嗰個2號人物咧係更加自信啊，更加不拘小節啊。咁啊，同而家1號阿 James 咧對着幹嘅，阿 James 係好嚴謹啊，好小心啊，站於事實。但我自己覺得就唔需要一定係要載歌載舞嗰種表達嘅，因為嗰個位唔係咁真實。對於我嚟講，第二個位都有啲似嘅，就係而家1號、2號人物鬧完交之後咧，咁啊秘書阿 Liz 咧佢就留低，咁就同阿 James 去傾偈啦，開解佢啦。咁我覺得嗰個位又有啲欠缺自然，即係人哋啱鬧完交，你都唔知嗰把火熄咗未嘅時候，你就話去勸交啊，去開解咧。我覺得嗰個位可能快咗啲嘅。因為勢色唔對嘅時候，應該唔好咁快叉隻腳落去嘅喺個角度所以可能嗰個位咧唔係咁自然，可以發生嘅，我覺得可能發生都得嘅，但係未必係最知。咁總括而言啦，諾曼第風暴咧其實係一個新嘅切入點，去講一啲傳統戰爭電影啦 D-Day 啦，咁嘅幾唔錯嘅向導嚟㗎。不過頭先我講咗槍林彈雨嘅畫面咧係有限制嘅，係少咁啲嘅。真正戰爭咧其實喺個司令室啊、會議室嘅裏邊，同埋好多時候咧，即係你打贏仗咧都好需要大自然嘅配合，天時地利人和啦。亦都頭先所講咧，一班即係先哲啦，一班聯軍咧，尤其是喺美軍裏邊咧，佢哋真係不惜一切犧牲自己咧，先至有今日呢個嘅世界嘅。所以都唔可以忘記老兵就咁解。所以喺個角度咧，至少有7分唔係一個問題。咁但係我去到8、9分嗰啲咧，就因咗頭先嗰啲限制咧，我就冇俾到咁高。如果你歡迎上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